黃花魚用嚟煲湯。今日介紹一個好鮮甜嘅黃花魚湯，整得名貴啲可以整埋啲花膠、海參同鮑魚嘅，而甜味方面可以落啲京葱啦，同埋勝瓜啦。預備2片薑同埋少少嘅陳皮，陳皮浸下水就可以用噶啦。將條黃花魚裏邊嘅血用呢個牙刷擦乾淨佢。呢個就係一個花膠啦，一陣又將黃花魚起肉，花膠同埋海參之前就浸發好嘅。呢隻就新鮮鮑魚啦，鮑魚最緊要就洗乾淨個嘴啦。京葱就斜切，而勝瓜咧就切條狀，大約切佢4至5 cm 長先，然後切成條狀就可以啦。起條魚嘅魚肉出嚟其實唔係好難，最緊要就把刀夠利，先喺個魚背裏邊界落去，平衡住個背鰭界落去就可以啦。然後喺尾嘅部分界刀，沿住魚嘅中間嗰個主骨慢慢拉入佢，拉到去魚肚個位置，將魚肚嘅胸骨都切斷埋。基本上半條魚肉就咁切出嚟啦。喺頭嘅位置切一下，魚肉就係咁樣切咗一半出嚟啦。魚嘅另一半都係同樣咁切法啦。切開就將魚骨斬開，魚嘅胸骨位都切走，魚肉就冇乜骨啦。將啲魚肉起雙飛切片，起出嚟嘅魚肉愛嚟食嘅，斜斜地咁切落去，啲魚片就會大片啲啦。魚頭如果愛嚟熬湯，花膠同海參係後落嘅。用啲鹽啊、胡椒粉、鷹粟粉醃一醃啲魚，魚肉咧就用啲油再揦一揦佢添。用啲油煎一煎個魚頭同埋魚骨，煎嗰個魚個湯特別奶白。魚頭如果係唔食嘅，煎香佢之後落水，之後可以熬爛佢，魚嘅蛋白質會更加出喺個湯裏邊。將煲熱嘅水連京葱倒埋落去，記得一定要撞熱水，個湯先會特別奶白。而家用個鑊鏟係熬爛啲魚骨啊、魚頭，你睇下啲湯越嚟越奶白啦。大約而家煲咗10分鐘左右，將啲渣隔開去，繼續煲佢。海參同花膠要煲半個鐘頭左右，所以要落先。勝瓜咧就要煲20分鐘，所以10分鐘後落。而黃花魚肉就好快熟嘅，所以最後2分鐘先落就可以啦。煲咗大約半個鐘啦，啲瓜都開始腍啦。放埋啲魚肉落去煲多1至2分鐘就可以啦。煲好可以熄火啦，落少少鹽調味就可以啦。黃花魚嘅好處就係煲極都唔會柴，做湯係唔錯嘅選擇。黃花魚勝瓜海鮮湯。黃花魚肉嫩，價錢平，好容易買到。